大家好，又係我蘇校長。今日咧好開心啦，嚟到一間好多嘢都好特別嘅學校。咁啊，先讓我解釋下先，呢間學校係邊間咧？就係石籬天主教小學。喺呢度裏邊咧，我就比較用分零鐘解釋下，因為咧真係讓家長一定要知，同埋同工一定要知啊，即係我哋教育同工好值得嚟啊。因為呢間學校咧，本來啦係一間嘅中學嘅校舍，但係咧喺大概10年前啦，咁咧就咧石籬天主教小學咧就移師過嚟呢邊。將呢間學校由地下開始啦，一路咁改造。地下我頭先一路行嘅時間都數唔到究竟有幾多種花花草草嘅植物，但係每一樣嘢啦，其實校長喺呢度都係落咗好多心思嘅。咁而全部嘢都其中包括係有中草藥啦，包括係有好多可能係學校預備咗諗住7月嘅時間可以爆出嚟嘅好多嘅勒杜娟，去到迎接學生畢業，甚至咧有好多有啲嘅嚟緊又鋪咗啲4葉草，希望帶做幸福呢一個嘅話題，因為咧學校今年嘅關注事項啦，都希望能夠俾到學生幸福感。就算咧喺我而家側邊呢一個好靚嘅杯啦，原來唔係一個普通嘅杯，係原來佢哋預備咗啦，每一年嘅畢業嘅班啦，係為佢哋嗰班度身訂做嘅一個杯。上邊咧寫住係幸福就在你手，入邊嘅公仔啦係所有每一個學生為自己一個自畫像，再加埋校長啦同埋其他老師嘅一個樣喺處。所以即係每一件事情都希望能夠帶到好好嘅幸福感啊！再容讓我介紹埋就係咧，呢度有2個獎杯嗱。目標嘅唔係獎牌，佢哋攞咗幾多個冠軍，雖然佢哋攞咗好多獎牌。目標嘅就係咧，我去咗十幾間小學一路拍攝訪問，呢間係我第一間能夠聽到咧，就係佢哋能夠可以係有預備組啊嚇，佢哋係好多唔同嘅項目，總之係基本上係有學界嘅比賽佢都有晒參加晒，因為咧本身呢度咧有好好嘅地利，就係中學嘅一個好多運動場，但係佢哋能夠用得着呢個地利咧，就係有好多老師一齊投入去到，就算唔係本身係運動項目運動嘅老師嘅譬如副校長佢淨係教數學嘅啫，但係咧佢都會幫手帶好多運動，所以咧基本上有好多帶隊嘅老師幫手一齊咧帶動學生嘅運動。佢哋嘅理念就係任何嘅學生，若果佢喺由幼小開始訓練，能夠可以俾到一句好好嘅歸屬感、好好嘅幸福感之後，跟住咧佢玩任何項目咧都得嘅。嗱，所謂得嘅唔係要贏獎項，唔係要攞獎牌，而係佢成長。所以咧，其實咧喺當中，我特登即係擺出2個獎杯喺處啦，想俾大家見到其實佢哋贏啦，係贏在讓到學生喺運動裏邊嗰個氛圍喺當中咧能夠揾到佢嘅成功，讓到咧頭先我特別同一個嘅負責做緊預備組嘅一個老師分享嘅時間，佢好開心就係點樣能夠讓到啲學生喺最開車預備組去到訓練學生佢嘅田徑，由佢冇興趣變到有興趣。嗱，呢樣嘢唔簡單。OK， 所以佢能夠攞咗咁多獎牌、咁多獎杯，絕對係有原因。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啱雖然我而家啱 opening 開始，不過咧不論係教育同工或者甚至係家長，你有機會嘅一定要嚟，因為呢度有好多特色嘅，甚至係呢個校舍裏邊咧有好多好古典嘅特色。咁我頭先聽咗好多啦，今日咧喺呢一刻咧，我就當然一個重量嘉賓 ，OK， 阿雷宇輝校長係啦，咁特別咧今日咧邀請你嚟嘅時間咧，雖然我頭先講咗好多嘅介紹學校，咁今日其實最主要分享嘅就係 AI。究竟其實作為喺小學或者幼稚園嘅家長你哋其實喺而家呢個 AI 咁誇張嘅世代，你點可以陪伴你嘅孩子去到面對挑戰咧？咁呢個時間交俾你梁校長。好啊，各位家長你好啊！咁我首先感謝蘇校長啊，即係揾我嚟做。我嘥咗好多時間介紹學校啊，每次都開心嘅。其實我都講解下啦，我哋今年校嘅關注項目咧叫擁抱幸福。冇錯，好幸福。創建未來。咁其實就正正我哋依家做緊嘅事，第一就係培養學生幸福感啦。咁頭先阿蘇校長講咗好多啦，咁我唔重複啦。咁第二就係創建未來。咁所謂嘅未來係咩咧？咁就係我哋成日講 future ready， 點樣讓我哋嘅學校、讓我哋嘅老師、讓我哋學生 future ready。冇錯。嗱，我哋而家面對一個咩世界？你真係一個我哋唔能夠預測或者想像唔到嘅世界。
10年後、20年後會係一個咩世界？唔知嗱。我哋啱啱咧今年5年班咧就參加咗一個賽馬會活動，因為佢改咗個名，就叫做學生未來好2037。OK， 2037係咩嚟嘅咧？係2037就啱啱我哋呢一屆5年班畢業做嘢嘅年份啦。哦，37年喎，咁37年係咪一個好遠嘅時間？即係計晒佢讀埋中學、大學。OK， 好明。嗱，我哋成日都會諗，一個學生到你畢業嘅時候，佢需要啲咩工作咧？佢需要啲咩技能咧？喺好多年啊，我哋做教書嘅，教嘅重點係中英數常啦。冇錯。咁但係嚟到近呢10年，其實我哋教育改革，教局都講咗一次啦。其實我哋有好多要改變啦，要走出校園，我哋要做一啲 project learning，我哋要去走出社區。其實點解要走出社區咧？咁其實我哋應該問下，到底學生乜嘢技能先係最重要咧？我自己咧都好多嘢其實我自己唔識㗎。咁但係我一睇翻自己咧，學習咧我都係自己上網學嘅啫。但係其實原來唔係我啲學生都係啊。成日都有學生話：校長，我開咗個 channel，我開咗咩 channel 啊？教人打機，因為學得咁犀利。原來我哋依家啲學生已經有佢自己嘅一啲嘅社交媒體，唔係睇啊，係自己創作。我哋面對個學生嗰個需要嗰個技能係乜嘢？係咪真係要中文好叻？唔係喎，似乎真係自己上網，或者我打個手機，我求其開豆包、開碟攝，其實問乜嘢都學到。乜都學晒咯。以前我哋學嘅知識全部都係老師上堂教，睇圖書啊。嗱，圖書重要㗎，我係相當之重要，我哋重視閱讀圖書。但係其實好多資訊咧，其實未必真係喺課堂裏邊，未必需要喺老師喺書本，可能分分鐘佢個手機先係佢個百科全書。當我哋面對將來嘅時候，我哋成日都會思考，到底乜嘢先係佢需要咧？本科知識係咪最重要咧？似乎唔係。可能我而家諗緊將來應對世界嘅將來需要有咩技能啊？溝通技巧，識講嘢。第二，識得分辨能力。我哋以前叫做 critical thinking 啦，我哋明思逆變。OK， 識得知道咩叫啱，咩叫錯，識得分辨資訊嘅能力好重要。組織能力啦。呢啲都係我哋要核心嘅要學習嘅嘢，唔係真係好似以前講嗰個中英數啦。咁我哋透過點樣訓練咧？可能好多時我哋就用一啲嘅小組嘅形式啦，我哋去一啲專題研習。我哋想學生能夠應對社會，對社會係負責任同埋關愛，咪樣樣都唔關自己事，淨係顧住自己。我哋要為我哋即係身邊嘅人着想，除咗自己有幸福感，我哋今年做幸福校園都要為身邊嘅人去謀求幸福。所以我哋呢2年咧，我都好刻意去做咗好多唔同嘅社區嘅活動。咁我哋再參加咗好多唔同嘅活動，譬如我哋有栽咗一個兒童流星台啦，咁就係帶啲學生就係石籬啦，咁就走遍我哋石籬唔同嘅社區，去為我哋社區提供一啲意見啊、溝通嘅設計啊，隔離我哋起緊樓，隔離嘅公園嘅設計啊，讓佢對我哋嘅社區有歸屬感。咁我哋亦都有唔同嘅項目，讓學生接觸我哋一啲唔同身邊嘅嘢。好啦，接觸完我哋跟住點咧？咁我希望學生就可以學到即係用佢學到嘅嘢去。可能去改變我哋身邊嘅環境啦，讓我哋生活變得更好啦。咁就開始又慢慢有啲唔同嘅工具啦。好多家長都成日問 AI 係學啲乜嘢㗎？係咪即係學一啲嘅提示詞，讓佢喺用 AI 去幫到佢揾到一啲資料？其實 AI 咁方便，個個都識用，其實係咪一個幾危險嘅工具咧？即係如果你喺我哋學校個重點，反而係資訊素養。咁當我哋去用唔同嘅工具，無論係以前我哋所講嘅 e-learning。我哋依家講緊嘅人工智能，其實首先要培養嘅就係學生嗰個素養。到底用嘅時候點樣用咧？我簡單俾個例子就係學生依家作文咧，作佢翻屋企咧，唔知點解突然間即係知識突飛猛進。以前作文咧就麻麻地嘅，唔知點解翻嚟哇咁有質素嘅，完全都唔似係佢寫嘅喎。再望落，咦唔係喎，似乎仲叻過家長寫喎。其實好簡單啫嘛，用個手機打幾個題目，撳個掣咪出到咯。即係其實學生對於呢啲嘅網上嘅工具，佢就用，佢唔係唔識用啊，一人都識用噶啦。但係用完，佢唔知去點樣篩選。第一，我而家見到學生就係好中意就係照直抄。第二，佢係唔會分辨到邊啲係自己寫嘅，佢寫佢字都唔知。我問到佢係咪邊啲係你寫啊？唔知。佢話全部都係自己寫，但係其實可能全部都抄。佢去到一個位置就係全部網上 AI 寫乜嘢，佢就信乜嘢。咁我即係反而喺即係當我哋去培育一啲唔同嘅電子工具嘅時候，點樣讓學生去辨識一啲嘅資訊啦？點樣佢喺網上揾到資料之後，佢能夠可以 fact check 啦？我哋講，即係睇書啊、睇報紙啊 ，Google 起個翻轉頭揾 Google，即係你喺唔同嘅途徑幫佢揾翻啲資訊，去確定到底佢而家揾到資訊啱唔啱？
然後仲要標示喎。我哋而家重點就係點樣標示佢一啲嘅唔同嘅資源來源，邊啲係 AI 度揾出嚟啦，邊啲係自己揾咯。當我哋做一啲資訊素養，我哋會讓學生寫低唔同嘅資源嘅唔同嘅一啲嘅資料來源，然後叫佢然後自己做綜合。咁其實我哋要見到中間嘅憑證，中間寫得越多憑證，你越會做一啲唔同嘅地方揾到唔同資訊嘅學生，到最尾寫出嚟一啲嘅內容係越有即係越有價值，越更加學得到嘢。嗱，我哋做 AI 咧，上堂咧好多時就唔會即係叫佢翻屋企做，課堂裏邊做，課堂裏邊俾佢用工具，然後即場做。嗱，佢咧喺課堂裏邊先至訓練到咧佢嗰種一啲嘅唔同嘅學習能力，因為佢屋企咧太大誘惑啦，即係你已經冇辦法辨識到佢點樣做。咁另外我哋都講，當我哋做 AI 嘅時候咧，老師咧都頭痛嘅，做啲咩好咧？咁係咪我哋做咗教材就得咧？咁啊，反而我哋都相信啊，我哋都相信，讓學生利用 AI 去幫佢做一啲我哋以前做唔到嘅嘢。譬如上堂我哋以前作句啦，咁我哋課堂寫咗，老師唔能夠即刻改，唔能夠即刻俾一啲嘅唔同嘅回饋佢哋啊嘛。我哋而家可以利用 AI 做一啲嘅工具，冇錯，作句啦。我哋作完之後，佢即場就可以自己睇到佢自己嘅句子裏邊有啲咩問題，然後再作自己嘅句子。咁我都係混合，暫時都係一個混合模式嚟嘅，唔好樣樣都信晒 AI。我哋要讓學生有一個基本嘅學習能力，所以喺低年班啦，即係各位父母，當你學習 AI 嘅時候，有幾個點子其實都幾重要。第一，低年班盡量減少用一啲唔同嘅電子工具，睇多啲書，閱讀係相當之重要嘅，讓佢睇多啲書，同佢傾多啲偈，問多啲佢點解，讓佢多啲思考，然後可能有啲問題佢唔識嘅，讓佢用唔同嘅方法去揾答案。最好就暫時唔好用電子工具，用啲基礎嘅，可能揾書啊、揾報紙啊，或者你 Google 都得。OK， 打好個底，佢識得分辨，自己有揾資料嘅能力。去到高年班，我哋先至用 AI 嘅工具。好多時用 AI 最難，用電子工具最難就係前邊其實最容易做，只要你攞時間喺隔離睇住做，陪佢做，讓佢習慣身邊人去望住佢做，讓佢習慣個電腦唔好收埋自己去用。咁你慢慢大個咧，佢就會好地善用個工具噶啦。如果佢一早已經習慣咗用，即係自己冚埋個房門，其實都幾危險㗎。因為越大越危險。係啊，你唔好講上癮啦，佢有好多個你見唔到個朋友喺度，同埋當佢使用嘅時候，你控制唔到。咁我哋其實都係嗰句啦，培養學生一個良好嘅資訊素養先係最重要。冇錯。多謝梁校長，因為咧，其實我諗頭先梁校長講咗兩個基本，第一就係話家長點樣陪佢。喺屋企嘅氛圍裏邊嘅時間，其實咧好多時候我哋喺中學啦，當面對家長同我哋講翻問題，就係其中一個第一個問題咧，就係細路仔咧喺房裏邊咧做咩都唔知。咁但係呢啲咧正正就係喺佢細個時候點做嚇。咁當然要同翻細路仔講翻點解要咁做咯。係啊，咁呢啲由細個建立啦。第二咧，頭先梁校長講嘅重點咧，其實中學我哋都好倚靠嘅就係，因為喺小學嘅時候，佢哋有咗大家一齊喺班房裏邊學 AI 嘅唔同嘅氛圍。啱嘅途徑甚至咧能夠辨別是非之後啦，咁跟住去到中學咧，其實真係用嘅時間。中學咧其實反而咧，我哋真係會的確啦，係希望佢會喺屋企嘅時候用多啲嘅，因為咧其實 AI 正正就係佢自己能夠可以喺上堂之前備課，我哋嘅自主學習咁所以變咗我諗家長若果能夠喺小學已經係俾佢哋細路仔習慣喺電腦喺屋企嘅大廳或者出邊能夠用開嘅時候，甚至或者逼住喺咗房度都好啦，打開到房門你慣常出入嘅時間咧，由細個建立咗之後咧，咁變咗其實對於我哋中學咧，其實咧有兩個重點啦，大家即係要留意。第一就係話，究竟其實佢用 AI 嘅時候有幾安全？安全係講緊佢對自己安全，同埋咧對人哋安全。因為咧我哋有時候好喺電視機都睇到好多新聞，就係話咧好多嘅佢個人資料啦，因為佢上咗一啲嘅可能係嘅網上平台或者 AI 某啲嘅平台嘅時候，可能咧會泄漏咗。我哋會好清楚教識佢，就係唔好將自己一啲嘅個人嘅資料、個人嘅相、個人嘅樣，甚至咧可能咧屋企嘅周遭環境咧係擺上去上邊。同一時間亦都唔可以太過用入邊嘅生成工具咧，可以傷害到人。因為事實上大家而家睇到好多坊間嘅片，以前就話有圖有真相，有片有真相，而家已經未必㗎啦。所以變咗咧，佢要即係有時候可能擔心會唔會佢睇到一啲人哋可能係生成嘅工具，可能令佢受傷害，佢以為真嘅時候，跟住佢可能傷害人咧。咁所以變咗咧，我哋會好清楚俾佢究竟去到能夠辨別嗰個嘅 AI 點樣去用，同埋保護自己、保護人。咁呢一個咧其實好重要。咁家長喺中學點做咧咁樣？咁我諗好多時候當若果你能夠可以係同個細路仔點樣能夠坐低陪伴佢咧，因為你好難要叻過佢嘅。但係咧，起碼你要識
究竟佢做緊啲乜嘢咩平台？嗱，你亦都唔需要話喺佢面前話俾佢聽你叻過佢或者挑戰佢。不過家長你多多少少啦，盡量可能參加可能學校提供或者出邊坊間提供一啲可能唔同 AI 平台俾佢認識，你起碼噏得出。讓到佢做緊乜你知，有時答到兩嘴，讓到佢可以同你分享到，發覺咦屋企人都有啲料到喎，你唔需要同佢講太多，跟住咧你聽，記住喺當中你識些少係目的嘅係希望能夠聽多啲你嘅細路仔喺成長當中喺中學嘅階段佢講啲乜，因為佢講嘅嘢係代表佢身邊嘅朋友係咩圈子，佢講嘅嘢係代表其實佢而家中意睇啲咩題目，佢講嘅嘢係代表而家其實佢諗緊啲乜。咁變咗咧，你要藉住 AI 呢個題目，你識些少，去聽得出佢而家究竟佢心裏邊諗緊啲乜，可能係煩惱，可能係喜悅，可能係成功。咁呢一個其實係一個陪伴佢嘅工具嚟嘅。咁啊，我哋都好希望家長能夠可以啦，跟住唔同潮流嗱，而家我哋講嘅係2026年。Okay? 可能去到5年之後咧，我哋呢班位已經冇用啦，因為可能已經去咗另一個新嘅世代。首先講2037係嘛，即係咩世界都真係唔知嚇。咁但係就大家一定要係隨住呢個世界一路咁走，讓到啦你能夠陪伴你嘅年輕人一路咁走。目的嘅係要能夠聆聽佢嘅世界，能夠聆聽佢心裏諗緊啲乜。咁呢個好重要嘅。我想問下梁校長啦，其實如果真係有咁多好嘅點子咧，啲人想嚟參觀咧，呢間學校其實會唔會有咩時間、咩空間特定咗，可以係俾人哋喺咩開放日啊可以參觀到嘅？咁其實我哋每年都同嘅日子都會做開放日嘅。係。9月10月啦，咁啊跟住就10月1月我哋都做開放日。OK。咁另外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校訊啦。嗱，咁其實咧可以上我哋校嘅網頁啊。呢個最緊要。Facebook 其實 Facebook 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啦。所以大家當嚟咗石籬天主教小學之後咧，你一定會帶住2個字走，就係幸福呢2個字。OK， 好，多謝大家，唔該晒 ，thank you。